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阿來媽媽廚娘媽媽，我係媽媽啊！哇！聽講嚟緊天氣得個位數咋，我哋就一齊整呢個搬爐版嘅泰式明爐烏頭魚啦。泰文係叫 bla bla sa。整呢個泰式明爐烏頭呢，我哋就需要有烏頭魚啦、香茅、檸檬葉、南薑、青檸、辣椒、泰國粉絲、肉碎、鹹梅、水蒜頭，仲有紹菜、新鮮嘅菇類、粟米仔、薑片、芹菜同埋蔥。材料嘅份量大家可以參考翻畫面上面或者影片下面嘅描述呢，都有詳細嘅中英文材料清單，同埋我哋嘅字幕仲中英文並茂噶，大家可以俾埋屋企嘅姐姐睇啊！今日我哋就用咗本地嘅元朗烏頭啦，大家睇下佢隻眼幾精靈。咁揀魚除咗睇隻眼之外呢，我哋就揀啲大約斤幾重，咁佢嘅肉質呢就會比較結實啲啦，同埋魚味呢都會甘香啲嘅喎。咁大家買嘅時候呢，就可以請街市嘅哥哥仔幫手劏咗佢，同埋打鱗。咁之後我哋翻屋企呢，就可以揾刀仔或者鐵匙羹呢，就將裡面嘅黑色嘢同埋血塊呢就刮走啦。大家睇下裏面其實都幾肥美嘅呢條魚。嗱，我哋就係用呢一啲香料呢嚟幫條烏頭辟咗啲唔好嘅味道嘅。咁香茅除咗可以愛嚟煮餸之外呢，仲可以攞嚟煲茶啦。咁尤其是按摩完成日都有得飲嘅香茅茶，飲完真係好提神噶。講起真係好掛住翻鄉下按摩嘅日子啊。咁經過上次整冬陰功 Papa 買錯材料之後呢，佢今次終於買翻啱泰國南薑啦。我哋今日可以用多少少放落個湯度，咁可以順便驅風驅寒啊！其餘嘅材料可以增加味道之餘呢，仲可以提升到餸嘅香味噶。仲有兩樣好特別嘅材料都想同大家分享下噶，就係鹹水蒜頭同埋鹹梅啦。咁鹹梅好多廣東餸都成日用啊，相信大家都唔陌生啦。坊間一般嘅明爐魚食譜呢都冇呢兩樣材料噶。我哋有咗呢兩樣材料之後呢，個湯嘅味道呢可以再豐富啲。咁呢兩樣嘢呢，大家可以喺一般賣醬料嘅雜貨鋪都買到噶啦。咁我哋就將水蒜切走條心，之後就打橫切片，同埋鹹梅呢，就可以揾隻匙羹扼爛佢啦。扼完之後呢，我哋就將粒核撩翻出嚟，跟住我哋有好豐富嘅配料啊。首先呢，我哋就將啲薑切咗絲先啦，唔需要太多嘅，少少就夠噶啦。同埋我哋有粟米仔啦，都係泰國好常見嘅蔬菜嚟嘅。跟住就係紹菜啦，我哋就將佢切開大約一隻食指咁長啦。中意個湯味道甜啲的話呢，就可以用娃娃菜嘅，佢哋都係屬於大白菜科噶。同埋出鏡率好高嘅芹菜同埋蔥啊！最近有個芫茜 group 喺 Facebook 度好紅啊，唔知會唔會有芹菜 group 嘅呢？哈哈哈！芹菜同埋蔥切完段之後呢，我哋就將佢切幼絲，跟住我哋呢就將佢放入凍水裏面浸，轉頭呢就會有啲好靚，好似喺水裏面開花嘅蔥絲同埋芹菜絲噶啦。明爐魚嘅做法其實都好簡單噶喎。首先我哋喺煲裏面煲滾咗一煲熱水先啦，咁然後就將啲香茅、檸檬葉、南薑呢啲香料呢就放咗落去先。咁辣椒我哋就留翻最尾先放嘅，因為咁樣呢係可以比較保留到辣椒嘅香味噶。仲有水蒜頭同埋鹹檸啦。今日教大家呢個呢係方便版嚟嘅，如果大家係用開細 size 嘅搬爐呢，就可以配翻佢哋嘅蒸架，咁將條魚蒸咗先放落去湯裏面呢，咁啲肉質呢就可以爽滑啲噶啦。不過媽媽用嘅呢係 grand size， 咁暫時仲未有呢個蒸架配啊。至於冇搬爐煲嘅朋友呢，可以照樣將所有步驟就改到爐頭上面做啦，或者用翻大家平時用開嘅打邊爐爐具整嘅。媽媽都用咗呢個搬爐煲一排，發現佢嘅好處呢就係好容易控制到火力啦，同埋有唔同嘅配件方便大家有唔同嘅用途啊。咁到啲肉碎熟咗嘅時候呢，我哋就可以將條魚同埋其他配料放埋落去。媽媽今日呢就用咗一樣好特別嘅菇類喎，大家見到畫面上面白色長條形嘅呢，就係白精靈菇啦。咁佢口感呢係比較爽脆嘅，咁我哋就用中火煲熟啦。12 minutes later，大約12分鐘之後，條魚熟咗嘅時候呢，我哋就可以將啲辣椒同埋青檸汁放埋落去，跟住就用鹽同埋魚露調味啦。而切咗嘅薑絲、粉絲同埋好靚嘅蔥同芹菜絲呢，就可以喺呢個時候鋪上條魚度啦。咁一路滾住食就 OK 噶啦。嚟緊天氣咁凍，最啱就係食呢個簡單又過癮嘅泰式明爐烏頭啦。大家整完之後呢，仲可以 IG 度 tag 翻阿來媽媽噶喎。如果大家中意媽媽嘅影片呢，可以喺 comment 度留言俾意見，like 埋呢條影片同埋 subscribe 阿來媽媽廚娘媽媽呢個 channel。想第一時間睇到我哋嘅影片呢，就記得撳埋右邊個啷啷啦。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